中正呢，下邊都係要順字，都係順符95。好啦，到大象，隨風順，君子以生命行事。隨風係兩個風，一個前一個後，一個前一個後。君子呢係遁乾也。嗱，頭先我哋講過嗰個卦嘅來源啊，係2同埋4逆位而嚟嘅。嗰個遁卦嘅天山遁啊，上邊嗰個乾為天，係君子，所以遁乾啊係君子。順係命也，命令。從象係兩個命令，講完又講，叫做生命。變至3就坤為事，震為行，故為行事。嗱，呢個呢就叫做旁通法嘅變化，就係頭先我哋所講啊，震巽相反，嗰個巽啊去到最後會變成咗震嘅原因喺邊度啦？卦從呢個遁卦而來吓，嗱變成咗呢個啊咁樣。好啦，由呢度變下，嗱由呢個巽卦開始變，初爻變小畜，第二爻變風火間，變到3就益，係嘛？然後4、5上，然後啦呢個係將整個巽卦呢都變成咗呢個震卦，呢個叫震巽旁通啊，係咁樣嚟噶，唔係求其噏噶吓。前面即係舉個頭同埋尾包，嗱而家就好清楚話俾你聽，一爻變，兩爻變，三爻變，四爻變，五爻變，上爻變，啊係咁樣嚟嘅，叫做震巽突變，就叫做旁通法。變到3呢度啊，1、2、3呢個吓叫做風雷益，咁啊裏邊嗰個坤呢，坤就為事啊，坤為事，震為行，下邊咧震為行就行事。啊，係每一隻字都有嗰個象嘅根據啊，係嘛？變到3我話到明啊，變到3嘅。遁乾為君子，又巽呢為陰卦，為長女吓，啊有3男3女嘅，啊咁啊陰卦就多陽，陰卦多陽啊，得2個陰爻，但係長女嚟嘅。就故知君子為遁乾啊，係由乾卦嚟嘅，由嗰個天山遁啊，嗰個乾。巽卦呢係兩巽相隨啊，一前一後，就係象風從地啊。呢個風吹咗去之後呢，後邊有一陣風咁出嚟。佢話你都，我聽嗰啲講啊，佢話你嗰啲祖墳啊，有冇維繫得住嗰啲祖先嘅福蔭呢？要睇下嗰啲風啊，係咪喺後邊吹過嚟啊？你覺得成日都喺後邊出嚟啦，嗱，仲有排你玩，就繼續可以承受到呢個祖先嘅福蔭啊！係咁去啊，我聽係咁講過。兩風相隨啊，前風去，後風來，散布四方，叫做隨風。其實就象徵嗰個命令啊，天子發布嘅命令啊。普天之下，莫非黃土；率土之濱，莫非王臣。一個命令頒布，就全國都係要通行啊。巽為命令啊，為風，此號令相繼而出，叫做申令。頒布法規，初變成小畜，變至3就成益，2、3、4就互坤為事啊。2、3、4去到呢度啊，2、3、4互呢個坤為事，下邊震為行，叫做行事。行事，坤發於事業，所以個坤為事。下卦震為行為足，係嘛？所以叫做行事。孫爽話：法教八端，令行為上啊，貴其必從，故有行事。一講落去，你就一定要執行，千祈唔好咧吓陽奉陰違。即係國家嘅盛衰啊，就要睇個中央政府有冇實權啦。我一頒布落去，所有地區都要執行嘅。就最弊有啲地方咧唔聽你講啊，咁咧就亂晒龍噶啦。一定係一個強有力嘅中央政府啊！我一頒布落去，任何地方都一樣嘅，全國劃一晒，咁啊你就只得咳啦。
如果唔係咧，呢度係咁樣做，嗰度咁樣做咧，就係四分五裂嘅。法教八端，令行為上啊！嗱，你立咩法律都好，最緊要啊！你知第一冇人聽，係嘛？令行為上，貴其必從。你請伙計都係啊嘛，你請我費，我叫佢咁樣做，佢唔聽我講喎，啊，仲使做嘅啊？令行為上一定要聽從，所以話行事就行事，講還講係做係最實際嘅。最弊就係陽奉陰違。所以禋峰啊，俾天下嘅政教就係上邊頒布個命令，你係決策者係嘛？你喺入邊啊點樣圍內嗰十幾個中央政治委員討論晒，不可取納，下邊就要執行嘅，一定要執行。法教八端啊，如果唔執行就壞噶。好似風吹令行咁樣，無遠弗屆，什麼地方都去到，係自己嘅國土，你就要聽我講。詩經話：普天之下，莫非黃土；率土之濱，莫非王臣。就係呢樣嘢啦。我執政嘅我有天下，就係全部係我個地方，無遠弗屆。是其是啊，六亞家嘅信呢係兩音啊。兩音皆成陽，就代表啲百姓也好，臣子也好，就係要聽從同埋執行呢個政令。上面一司令，下邊就奉行，好似啲風行草偃啊，決是得成，所以叫做申命行事。喺強大嘅中央政府管治下邊，絕無呢清詔書而不用，空留掛壁之文。格上令而弗行啊，誰知誰有摶高之時？呢個喺《太上感應篇》裏邊有講過呢個噶。皇帝命令頒布落去，你接咗之後呢，就抌埋一邊，清詔書而不用，劈埋一邊，或者係掛喺上面壁啊。格上令而弗行啊，格係格佢啊，唔聽上邊嘅，聽你唔做，就自己咧喺度摶高，就施肥。貪污啊，舞弊啊，呢個國家就亂噶啦，四分五裂啦。即係而家你開會嗰啲軍佬個個坐直喺度聽下咩軍區嗰啲冚唪唥係嘛？以前喺度開會打交噶，你聽我講係嘛？你聽我講唔係我聽你講啊？咁啊，呢個國家就唔使做，啲軍閥割據。而家唔係個個坐直喺度聽啊，絕對唔准參與政事。由毛黨開始講起噶啦，啲軍佬如果去參加呢政事，就一定係有事嘅。好啦，到初六，進退令冇人之政。初六失位嘅，信禋峰呢個係失位嘅。風呢就叫做風派啊，係咪啊？叫做風派，有騎牆派。風吹不定啊，即係搖擺不定，就叫做進退。呢啲就係軟骨頭嘅問題，所以要扭轉呢個壞習慣，呢個弊端呢，就要學下好似冇人嘅精神，又拗把持唔定下，所以就有進退不定，好似風一樣。所以一定要變翻做陽爻，就剛強啦。就要學翻好似冇人嘅精神，一刀斷割，不絕無猶豫，干將莫邪，應機立斷，只要學冇人之政。小象話：點解要進退啊？因為把心唔定，志疑也。個內心唔定啊，有所懷疑啊。我都唔知向左、向東定向西，走左定走右，就志疑也。所以你一定要學冇人嘅精正，剛強武斷。咁嘅話呢，你嘅心智先可以係有所把持，堅定合一。如翻埋呢，信為進退，風啊嘛，係嘛？風吹不定。乾為冇人，要學翻頭先嗰個遁卦嗰個乾為冇人。
或者咧係右爻變成剛爻，就乾為冇人。因為初失位啊，由個右爻變咗霸佔咗，係嘛？所以就有呢個進退不定置疑嘅問題啦。於是咧，你就要離之正為乾。嗱，呢度係咁啊。嗱，呢個一之正就變成咗呢個封天小畜。易經嘅特別嘅地方就係，凡係失位嘅咧，一定要之正。簡單嚟講就係陰變成咗陽，係嘛？呢度右爻居陽位失位，而家變咗咧陽爻居陽位，就係利冇人之正啊！正者正也，嘅正係好似個頂一樣啊，四平八穩又穩重。學呢個冇人啊，嗰啲武夫，斗斗武夫嗰種堅貞剛正。巽為風，呢個說卦轉嘅，風吹無定，所以係進退。笑人哋嗰個冇立場啊，冇立場冇原則，叫做風派啊嘛。左搖右擺見風使你，係嘛？跟紅頂白，冇主見啊，叫做唔知咩水晶玻璃啊，又明又圓又滑又通透。風吹無定，進退不定。初失位一正呢，就變成咗封天小畜。乾乾為冇人。嗰句話呢，天是冇，陽為冇，地為民，就係乾清剛健，就係冇。初爻此時得正得位，所以就利冇人之正啦。變易經嗰個應用係如此嘅，凡係失位就一定要變，變而之正亦窮則變，變則通，通則久，是之自天利之，吉無不利啊。進退之義呢，又指嗰個震巽突變由震嘅剛強變成咗巽嘅柔弱。見於初六一爻呢，就係巽姤為躁卦。最初巽係柔順嘅，但係發展到咗後期呢，就變成咗一個剛強嘅躁卦，就係震，就巽極反震。巽上九嘅陽反於震初呢，就係叫做進。調翻轉震陽入於巽初呢，就叫做退，都係由嗰個初爻睇到㗎。咁小象呢，就係孔子佢解釋呢一爻嘅觀點嚟嘅，所以咧理解易經一定係要根據嗰個小象去作斷。呢個係小象係孔子嘅十翼之一，小象係補充咗嗰個爻嘅不足嘅地方，甚至乎有時覺得個爻有錯誤咧，係孔子嘅解去定咗呢個爻嘅解釋嘅方向嘅，所以小象一定係要讀，係非常之重要噶。點解係進退因為個把心唔定，就係置疑也。點解要變翻做陽要學翻做好似啲冇人一樣，有堅強嘅意志，你先可以係可以主宰，可以定奪。而翻嘛，動而成乾封天小畜下邊就乾卦啦。乾為大明，光明通透乾為大明嗰個思想清晰叫做大明，睇通睇透，所以叫做致治也。乾元用九，天下治也，就係視其意引嗰個乾卦嘅天下治，就係乾元用九。為進退之宜呢，我老師陳湛全生嘅解嘅，大坎為治，為家憂。佢有個大坎喺嗰個巽卦下邊，巽卦嗰度呢係護個大坎嘅。呢個叫做大坎攞錯啲呢度，呢個叫做大坎。佢唔同嘅地方係咩呢？就係因為呢度多咗一畫，係嘛？一個坎卦就三畫就叫坎嘅，但係多一畫添呢，就叫做咧係大坎。咪再多一畫呢，就叫做更大嘅坎呢個你咁呢就係四畫卦
同生畫卦嘅唔同嘅地方啊。總之喺你見得到係叫佢一個坎卦就得啦。坎老師解下你睇佢啊。大陰為治，為家憂，因為佢失位啊，所以呢個心字係擔心嘅。陰游居巽卦嘅初，未思所適從，適從啊，唔知向東定向西吓，所以叫做志疑啦。坎為心字，失位啊，自己都把唔清楚，所以叫做志疑。變而剛而且靜，則不宜。你變咗嗰個小畜之後咧，硬邦邦啊，清晰嘅就唔宜啦。扭轉咗吓，由懷疑把持不定變成咗咧係頭腦清晰，則不宜，叫做志字。巽嘅初至四啊，就互過坎，大坎為治啊，為宜，所以叫做志宜。初以陰游居陽位，其身不正，力有不逮。嗱，失位啦，咁啊其身不正，游爻居初啊係撐唔住嘅，所以咧就係力有不逮。佢係初爻好似嗰條柱咁啊，叫做本末弱啊嘛。嗱，嗰個試過一個咁嘅卦，大過啊。呢個叫做本嚇，佢仲少一畫，澤風大過。嗱，呢個本係咪啊？呢個就叫做門。大過咧撐唔住啊，由呢度落嚟咁樣睇翻上去都好咧，叫做本末都弱，就冇個支撐嚟噶。大過喺下邊唔得啊，一撐尾啊，嗰個樁柱嗰個樁位啊，唔夠堅固啊，叫做力有不逮。徒以卑巽從人呢，就有餘柔之邊。呢個字可以讀餘弱又得，懦弱又得嘅。餘柔之邊，力量唔夠，把心不定，是非不明，猶豫未決，就有進退忐忑之象。所以初爻呢啲陰柔嘅人啊，唔可以做得大事嘅，千祈唔好做領袖叫你決定啊，你都唔知向東定向西，猶豫不決。淮南子話：皮張忽親，忽倒啊！皮張忽倒都無章何故？畏首畏尾，身煩有機。皮張忽倒無章何故？畏首畏尾，身煩有機。你睇唔到嗰個表面，更加睇唔到嗰啲毛孔，就係嗰個見事不明，就出現咗呢個差錯，畏首畏尾。嗰啲買落股票買股票嗰啲啊，唔係一定係有錢借錢係有用噶。你敢唔敢買？有嚿錢啊，你敢唔敢買？遲啲又唔得，早啲又唔得，係嘛？你就係喺邊個時間最合適嘅，要當機立斷。唔係話冇錢啊，有嚿錢俾你啊，你都要適當啲運用。就係咩人？啲人咪 set 定嗰個電腦升到幾多咪放咩成，最緊要都係自己啊嘛。你一定敢唔敢咁大嚿錢攞落去？你咧決定啊！就係呢啲啊就係呢個第18啊，第18啊，左轉啊，皮質不全就無章安撫。嗰個皮膚呢毛咧係寄託喺個皮膚度啊嘛，個皮膚啊都爛啦，啲毛點可以存在咧？咁樣就畏首畏尾，就身其如機。船頭驚鬼，船尾又驚賊咧，就冇幾多得剩，錯失機會噶啦。但係有時啊，就有挫着噶，你唔敢冇膽嘅話，好過有膽嘅，畏首畏尾。畏始畏終，終身就不畏，淨係即係頭又驚，尾又驚，中間嗰句唔驚，仲有幾多唔驚係嘛？就言上畏也，船頭驚鬼，船尾驚賊有個好處嘅
有個好處，我就唔敢去搏呢啲嘢㗎嚇所以冇呢啲橫財命啊，賭錢嗰啲人係嘛，就係咁啊，但係幾多輸到輸清光啊！以傷及身同埋軀嚇，就遲而不決，要跳船嘅可能要就對症下藥咧，就係如翻裏邊動而成乾，乾為大名就叫做致治，企穩個立場，諗清諗楚你先至可以。呢個係你個人嘅問題，但係假如你話我係嗰個投資嘅個老闆係嘛，或者係成個國家嘅主持人，嗱你就要決定，你一個決策可能累死大家都唔定啊！佢講一句呢個下邊呢個動而成乾呢度佢引一句好緊要嘅，雪山淮南子嘅雪山訓，所謂莫邪者，唔係莫邪莫邪個寶劍啊，古代兩把寶劍干將莫邪。古代兩把寶劍，佢話古代佢根據嗰啲考古學家嘅研究佢當其時嘅人呢，喺去到戰國時期已經係識得用合金鑄劍呢，要係唔係淨係一嚿鐵一嚿鐵㗎，要好多其他唔同嘅份量嘅合金落去呢，先至可以鑄到一把咁鋒利嘅劍啊！佢話呢，而家拎出嚟嗰啲劍擺喺嗰啲報紙上面咧，係咁樣一拖咧，已經仍然可以好似戒刀咁將啲紙解開嘅。當其時人做劍已經去到呢個地步，唔係話去到戰國先發明鐵㗎。而家唔係最新嘅考古發掘唔止係呢個地步啊，仲好早㗎。咁其中裏邊干將莫邪咧嗰個兩公婆個名嚟嘅，就兩支寶劍點解話呢兩把寶劍咁有用咁樣就係以其應物而割斷。斷過啦，嚟到點呢？忽中無聲，應機立斷。嗰個鐘啲銅鐘佢一嘢劈落去呢，好似豆腐咁分開，框都唔框咁厲害應機立斷。佢唔係把劍犀利，係而家要話你係阿一哥，你決定，你話即刻就要你博取食粥食飯啦你睇佢應機立斷。所以呢啲人又要有夠膽，係嘛？你想上位做英雄，你就一定要有呢個咁嘅膽。呢個就冇人利於愚，冇人決策。你拍板，你做，成個國家命運前途係你一個人1分鐘幾秒裏邊嘅決定。你要做到呢樣冇呢個膽識，冇呢個智慧，你就唔好上呢啲位。口為心為君，為一身之主，主政則治，動政則天下治係嘛？你嗰個領導係嘛？你個領導一身之主主政則治，動政則天下治。你係一國之君，你啱成個國家就去啦。一個政策失敗，就成個國家就失敗。主者係國之心心治則百治家安。我哋個心就係國家領袖咁樣，個心好呢，其他我哋嘅四肢百骸完全聽命嘅。個心唔定呢，就百節就皆亂，就等於練功咁啦。嗰個神就係一身之主嘅個神，我哋個神就係一身之主。個神呢要定呢，首先就係要氣足，氣足呢又要精滿，精足氣足，個神就可以定，其他就聽命啦。但係咪咁容易捉得到個神又唔係你睇下佢嗰個神係咁噶，呢個係後天嘅，先天呢係咁嘅。呢個就係神，就係火，呢個就係水火呢就向上飄嘅，水呢就向下流嘅。假如你唔識收呢，啲火就燒下就冇，水流晒咁我哋就拜拜噶啦假如你仲有咩特別嗰啲壞嘅嗜好點更加去得快，就燒上得快，就人更加走得快。所以一定要呢，首先控制個神嘅神定呢，而家話個神個神定呢，個神定呢就會氣足，氣足呢佢就精又夠，又精又化氣，氣又化神，
練神係還虛嘅。咪首先定個神，但個神啊唔容易捉噶，向上燒係咪？啲水向下流，就一定要有個功夫咧去收，就係將呢個火搬多落嚟咧，就蒸發嗰啲水啊，然後上去控制住呢個神，水火交融啊，然後佢又落嚟啦，又同個水一齊咁樣，你就可以定多落嚟啦。咁啊定得個神咧，咁你就可以做功夫。個神一樣唔喺度咧，飛咗去啊，咁就做唔到嘢噶。一樣啊，同呢度嗰個理啊，同治國一樣。佢將個修身同埋治國係拉埋一齊嘅。修身修得好咧，就等於佢治身治國係管治得掂。所以喺個練丹啊修練裏邊，成日都係將嗰個由修身同埋治國係拉埋一齊嚟講啊。同樣啊嗱，主者係國之心，就係我哋嘅神，就係我哋一身之主，管得住嗰個身嗰個神，百節就安。就一定要個氣足，個神就定，精固咧個神就安，否則咧心擾則百節皆亂。個神定啊，就完全亂噶，個心猿意馬，好似草原放馬咁樣，易放難收。故治其心者啊，肢體可以相為也。搞掂個心咧，嗰啲手腳啊就唔使理。你打坐佢話覺得佢手腳唔喺度噶。打坐佢手腳唔喺度噶，冇咗噶，你淨係控制住嗰個神就得噶啦，啲氣就喺度行嘅，唔使理啲手腳噶。朱聖先話嗱，此神而無禮啊，則師就亂啦吓嗱，神而無禮，小心得滯，但係又冇個理嘅話呢，個人就飄忽，就要沉潛剛克。剛得嚟咧，要揾翻啲柔去制佢；柔弱得嚟咧，要揾翻啲剛去制佢。叫做沉潛剛克上書嘅公然迷位啊，都側晒嗰個晒字讀晒一味謹慎，你冇呢個禮節去咧合理又係咁，唔合理又咁下，你就會亂嘅。小心係好嘅，但係亂咁小心咪有問題嘅。嗰個沉潛剛克嗰個咧就係。沉潛就剛克，高明柔克，其實就剛柔相濟啊。太過柔弱沉潛啊，你要揾啲剛去制翻佢；太過高明剛得滯咧，你要揾啲柔去制翻佢。要到適中，就係適中，叫做和啊，叫做和，就陰陽和。例如冇人即斷啊，如夫子論貴民子三思啊，其實係三思，為再則思可矣。21論語公冶長篇，貴民子三思而行，一般咪其實三思啫，就係諗3次而家就講三思而後行。貴民子三思而後行，子聞之曰：再則思可矣。1、2、3。係咪咪三思？孔子話：太多諗嘢，兩就夠啦，2次得噶啦，唔使第3次，嘥時間係嘛，錯失機會啊！咪2啫，咪讀3次啫，冇問題噶。另外咧，教學生求也退，故進之。求也退啊，一個謙退，一個咧就係急進。喺呢度係另外一個嗰個孔子嘅因材施教。求也退，故進之，柔也兼人，故退之。冉求咧就謙虛懦弱得滯啊，唔敢咁囂張，所以孔子咧就覺得鼓勵下佢啊，掹佢向前。子路咧就唔係嘅，認叻啊，沙塵啊，所以孔子就特登要撳下佢啊，等佢唔好咁出位咁啊，就係叫做因材施教有因材施教。疑則致亂，你搞唔清楚係嘛，個心理就唔得。所以咧嗰個修行也好，讀書又好啊，就一定要係搞清楚嗰個頭腦清晰。但係頭腦點樣清晰呢？
就係靠讀書，明理啊，知止而有定，有定而後能靜，靜而後能安，安而後能樂啊。首先一定係要讀書，你讀書多咧，你明理啊，你睇嘢睇得清楚，你就呃你唔到啊。啊，你係乜嘢妖怪符 fit 都好啦，喺我嘅情理嘅判斷，喺我知識嘅判斷下邊，你呃我唔到啊！你呃我唔到嘅時候咧，我就唔會受你嘅影響啊，係動搖我個神嘅安定。所以讀書係緊要嘅，讀書係明理，個理明咧，嗰個神就安啊！嗰啲外象咧係冇辦法擾亂得到你嘅啊！你把持得定，我睇清楚嗰啲咁嘅嘢係嘛？你走唔甩我個法眼，我就唔會干擾到我個神嘅波動啦。就係讀書啊，止而果則致止。呢個果唔係盲目嘅果啊，係嘛？係一個情志嘅判斷啊，你先可以安定下來。好啦，第二啊，嗱，92，因為失位啊，所以咧佢啊判斷唔到，就聽人講啊，要靠人哋講啊，咁就麻煩啦，一人一嘴。呢個咁講，嗰個咁啊，同一樣嘢，呢個黑色嘅，嗰個白色嘅，黃色嘅，嗱，究竟係咩色？靠你自己睇啦，係嘛？啊，咁最後都係要靠你自己博取嘅。信在床下，用史無分陽，吉無咎。嗱，呢個床下啦，要咁樣睇佢啊。我老師畫嘅呢個信卦，嗱，咁係一張床啦。呢個床身，呢個就床腳。啊，床下喺呢度，呢個床上，信字一個信卦，咁啊畫咗隻床出嚟先。信為木，信為木啊，木就張床係木嘅結構。乾遁乾人直木，嗱，你睇佢啦，左手邊嗰個係遁乾，係人。右手邊嗰個咧就係信木，就係張床。嗰個乾人啊，瞓喺嗰個信木上面。嗱，想象下，嗱，你要自己想象下，你好多嘢你自己想象唔到就冇得傾啊！完全係想就像，唔想就唔像，又可以要想就想象。嗱，你諗得到咧，你先再又可以咧有啊，諗都諗唔到，你就冇得講，冇辦法進入到。而家得唔得？嗱，嗰個床。呢個嗰個遁乾係人，呢個人咧係瞓咗喺呢個床上邊啊，叫做遁乾人直木，讀直啊，唔使借噶，係直憑直嗰張席啊嘛，就係席嚟噶，瞓喺嗰張床上邊。個木咧係床也，下為粗，下為粗啊，嗱，嗰個係床嘅腳喺下邊咧，喺個下為粗係呢個床腳呢度啊，同樣。二失為動而知正啊，所以咧佢就變咗咧，由上邊咧就落咗嚟下邊，佢就信在床下。二失為啊，二失為呢個二失為，佢就變咗呢個，就信在床下。四柱所謂呢就係欲二之初呢個就希望呢個二啊，因為失為佢係初啊嘛，佢哋初同埋二失為一調轉咗，叫欲二之初，就大家都得為。對為無，對為無啊！呢個無咧係嗰啲係史官又好，另外就係嗰啲巫師啊，即係而家啲男模啊，男模佢咧係有男嘅，又有女嘅，都係能夠同嗰啲鬼神溝通嘅人嚟噶即係我哋自己啲道長嗰啲咁都係就係古代嗰啲巫師。信為命令，對又為書契，史也。啱啱解下佢啦，就每一個字都可以喺個象裏邊揾得出嚟噶。咁就先交代咗裏邊所涉及嘅人物同埋嗰個人物同個象嘅關係喺邊度先。對為書契係史，二入坤用之，所以要用史無。信爽嗰個心事係信爽，分約分辨就係一人一嘴，個個都講嘅唔一樣。當變而順五咧就吉無咎。嗱，咁解佢下嗱，
信在床下，要聽喺床下邊嗰個人嚟講嘢。嗰個係咩呢？係嗰啲就係啲屎毛嚟嘅，佢向你提供意見。一人一嘴叫做分藥，分藥即係分魚。一人一嘴多嘴街都唔知邊個係呢個咁講，嗰個咁講叫做分藥。但係呢，只係俾呢個參考啫，你自己最後係你決定先係吉無咎。所以話得中也，你自己決定，最後係你決定。佢真係向你提供意見，邊個啱唔啱係你決定，你啱得揀得啱就得中。鈍乾為人，天生鈍呢個係乾為人，嗰個係床人瞓喺床上邊。誠信為木，就張床，乾人就係喺木上，直木係床之象，佢瞓喺嗰張床上邊就係床之象。夏為初，佢初係呢個初嚟嘅。夏為初嗰間逆位逆位。夏為初，上九呢，信在床下，由最高落到最低，床下就係初，床下係初二失位，動而之初就係與初逆位。我哋講過，佢唔係自己自身變，係將兩爻啦呢度咧，佢係一個相對符號嚟嘅。呢個落嚟呢度上去叫做初二逆位。頭先我哋講點解唔係變成占卦，要變成嗰個咧係風火家人就係咁啦。呢度有特定嘅信成為家人，叫做信在床下。信就通呢個信，頭先我寫過出嚟啦，同嗰個心字同嗰個卓字部卓字部。六四余注話呢，欲二之初時也，下邊嗰度就希望二爻去初爻，就唔使咁多調動啦，一變呢就兩爻都得為。信嘅二三四互對為無信為命，對為又為書契。佢一互咗之後呢，嗰個二三四呢度呢就互個對，呢個就個對卦。呢個對呢，既喺無師，又係書契。